係 wing wing。最近飛鴻中飛嚟發發聲，不過俾人截嘅都好多咯。呢一集係今場嘅第一鋪。是但啦，直接佢做咗裝啊！我又唔知，我都係突然間醒起。我見到你攞我覺得係我又冇留意你攞咗邊度啊？碰隻先，碰完再抬轎，等對眼返嚟叫糊。入隻五索，聽牌啦，25同25萬，全部都係25仔啊！紅中喎，第一鋪我唔食，所以飛紅中。飛紅中都可以自摸嘅頭糊，一定好旺嘅。嚟3萬咁就拖5筒啦。想玩同樣刺激嘅紅中麻雀，點擊視頻左下角高高馬將，家鄉麻雀裏面約歸面就同款玩法啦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家鄉麻雀等住你嚟體驗。OK， 翻倍成功，中5隻，即係10隻。咁你哋又估下呢一場我食咗頭糊，到底係輸定贏呢？繼續睇第二鋪，起手2隻紅中，仲好多對子喎，咁就做鋪7小對啦。OK， 入隻6筒返嚟，真係叫7小對咯喎，隨便打一隻啦。唉，真係後生之丫喎，連罰我2張牌，居然罰隻8筒俾我喎。第一張我就打咗啦，如果留8筒已經自摸啦7對，仲8隻馬添。啱啱冇啊！頭先我摸到隻5筒㗎，唔係打5就打7，總之打5先啦。天啊，又嚟8筒，乜你咁玩㗎？OK， 7萬都係7對自摸，中6隻，就係馬變細咗咯。7對係 double 嘅，睇第3鋪。第一張牌就摸紅中啦。係啦，而且 double 紅中，你飛2個紅中嘅話咧就4倍，就唔係3倍。入隻2萬，再等碰隻入隻叫糊。我哋玩拖啊嘛。OK， 碰隻叫糊3個卡窿，咁樣嘅牌真係想飛紅中都飛唔到啊！好，嚟隻8萬優化一下，3、6、9萬帶3筒。咁你叫3萬得唔得？你叫3萬嚟，我咪唔喺你度咯。3萬。哎，又嚟隻1萬喎，咁就改對碰啦。OK， 即改即食，中2隻。點個關注再走啦。